Hello，大家好啊！依家就做最後一個炒飯啦，福建炒飯。咁就首先啦，我就會將啲冰鮮蝦啦解咗凍先嘅，然後我就會攞啲鹽水揦一揦佢10零分鐘度嘅，揦一揦佢揦完佢咧，一間咧會洗一洗佢。好啦，咁福建炒飯嘅材料啦，就會有少少蘿蔔，有啲冬菇嘅，乾瑤柱、雞蛋，另外咧我就有啲菜心粒，咁呢度就有個雞腿肉。咁都係切粒嘅，咁今次切粒就會大粒啲嘅。咁福建炒飯係香港啲茶餐廳啊、茶樓啊嘅一個常見嘅炒飯嚟嘅。咁雖然叫福建炒飯啦，不過就同福建啦係完全冇關係嘅。咁有啲人就中意食福建炒飯嘅，因為佢就食起嚟濕身好多，啲飯有啲汁撈住啊咁樣。啲蝦仁啦，揦咗一陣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將佢沖一沖走啲鹽水佢。蝦仁我就會留2、3隻大隻嘅，其他我就會切一半，我就唔想佢太大粒。好啦，啲雞肉同蝦肉擺埋咗啦，咁依家我就攞少少生粉同埋攞啲豉油去醃一醃佢，大概半湯匙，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要落啲蠔油，落啲生粉。一間煮嘅時候咧就會去拉一拉油嘅，因為我個鑊啱啱開好咗啦，咁拉一拉油對個鑊都好啲。生熟嘢要分開砧板，如果你唔分開砧板，就記得洗一洗佢先。茶餐廳食嘅通常咧就會俾嗰啲草菇嚟嘅，咁我呢度就用靚啲咧，就用冬菇，自己屋企做肯定用好啲材料噶啦，大概咁大粒到啦。蘿蔔啦，我都係切粒嘅，咁我就唔會切咁大粒，我切細粒少少嘅蘿蔔。我啲乾瑤柱咧就我壓扁佢啦。浸乾瑤柱嗰啲水啦，都留翻一間倒埋落個湯嗰度。好啦，咁福建炒飯啦，個主要材料啦，就係蝦仁、雞肉、蘿蔔、冬菇、菜心粒。咁你可以用芥蘭粒，冬菇可以用草菇嗰啲嘅。另外啦，都會有啲乾瑤柱嘅。咁如果屋企有啲上湯啊，你又可以用其他嗰啲上湯代替。咁冇嘅話啦，就用翻啲小雲新清雞湯。咁依家就開始先做個炒飯先。咁我就先攞啲隔夜飯先。咁而家啱啱頭先啦，我就翻新咗一鑊啦。咁我就仲未試過煮嘢嘅。咁依家啦就順便試埋俾大家睇啦，攞一攞佢先。有啲油倒翻出嚟，再加啲凍油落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好，咁而家落炒飯。不過逢緊隔日飯炒飯，你要睇到啦，啲飯啦就黐得好實嘅，就會需要長啲嘅時間啦，去炒翻鬆佢嘅。所以啦，我有時啦，如果你用熱飯炒啦，就仲會好炒啲嘅，因為個飯本身鬆軟咗啦嘛。咁有時如果黐得太緊啊，一嚿啊，咁炒前咧最好就搞一搞鬆個飯先，再炒就會好啲。但係個飯都冇黐鑊，係嘛？你開好咗個鑊啦，就好好炒。好啦，咁個飯啦，調味啦，我就會用白胡椒、鹽啦。我建議用幼鹽啊，我呢幾日用粗鹽啦，久唔久啲粗鹽啦都會溶唔到啊。咁我屋企得粗鹽，我唯有用粗鹽啦。蛋炒飯啦，我自己係 prefer 呢種方法去做嘅。呢種方法做出嚟啲蛋啦，個蛋香味要重啲嘅。做生炒牛肉飯啦，咁嗰個就係黃金蛋炒飯嚟嘅。嗰種炒飯啦，做出嚟個口感咧就反而冇咗個蛋香味嘅。不過炒飯嗰方面咧就會簡單啲，因為佢有啲蛋黐住晒啲米度啦，咁炒出嚟咧就會比較粒粒分明咯。咁如果平時炒飯，我建議大家用呢種就正啲咯。OK， 冇黐鑊㗎，係咪幾靚？啲乾瑤柱咧輕輕啦炒一炒佢就 OK 嘅，等佢個香味出嚟就得㗎啦。哇！咁而家到啲雞肉同埋蝦仁啊，我就會過一過油嘅。你如果唔想用咁多油啦，你就可以用啲水啦去烚熟佢都得㗎。輕輕咁快速咁樣過一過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你睇到啲肉啦、表面啦都差唔多熟晒啦，就 OK 㗎啦。咁我而家將啲材料炒翻佢先。咁我呢度都同佢調一調味，因為呢啲材料本身都冇味。好啦，咁依家炒到個香味差唔多出咗啦，將浸乾瑤柱嗰啲水落埋落去，然後另外加啲高湯，大概咁多度就得㗎啦。乾瑤柱落去，啲雞肉蝦肉落埋落去，
啲水滾咗啦，我較翻中慢火，加入大概1湯匙嘅蠔油先，調一調個味。咁如果你想個湯黑啲啦，你就自己加多啲蠔油落去啦，或者加啲老抽去調一調佢。咁而家煮滾佢，然後就勾個芡就搞掂㗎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啦，收細個火，唔好滾住，倒啲芡汁落去，落多啲咁多。OK， 嗱咁樣啦，福建炒飯就做好㗎啦。咁最後咧就加少少油，少少就得㗎啦，撈一撈勻佢，等佢睇落去靚啲，辣辣靚咁樣靚仔啲。嗱，咁樣你個福建炒飯就做好啦。死啦！啲汁都係少過頭。我個福建炒飯咁就完成啦。有冇人要食啊？有個乾元柱落多啲啊！呢個飯咧仲好食好多，真係好食。好啦，炒飯視頻就咁多啦，做埋呢個唔做啦。之後就做洋葱豬扒飯啊，各方面嗰啲嘢噶咯。我食嘢先啦，講唔到嘢，係咁啦。